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講下咩為之好嘅葡萄酒。一支好嘅葡萄酒，就算唔識飲酒嘅人都會覺得好好飲嘅。我哋讀過 wine set 嘅人呢，都會用一啲系統方法去評價一支酒究竟好定係唔好嘅。例如睇下呢支酒嘅顏色啦，佢嘅香氣啦，佢嘅果味足唔足啦，同埋佢嘅 after taste 長唔長。不如我哋睇下紅酒專家點樣講啊！一支好紅酒咧，裏邊咧係包含咗幾個重要元素喎。係，首先咧個香氣要豐富，又要持久有變化。咁跟住咧喺個味道裏邊咧要均衡啦。所謂我哋個鹹酸苦甜咧都要平均，喺個口裏邊咧會有口感。咩口感咧？就係幼滑柔順，唔好鞋口，唔好澀口。仲有複雜嘅結構喺口裏邊咧，哇有層次感，有變化。咁當然啦，最後咧就係有個餘韻啦。咁啊喺個口裏邊吞完之後咧，好長嘅回味感。一支好嘅葡萄酒喺佢嘅適合品嚐年期裏邊，即係15至30年，應該就有晒頭先所講嘅元素啦。好 balance 啊！支酒明明好酸嘅，但係你飲落去係唔覺得酸。After taste 好長啊 ，intensity 即係個果味好豐富，同埋 complexity 好複雜，好有層次感。而我哋成日都聽到人哋話支酒越 full body 就越好，其實係冇根據㗎。好啦，今日就講到呢度。如果喜歡呢段片，請俾個 like 我。如果想知道多啲葡萄酒嘅事，請撳埋隔離嘅鐘仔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下次見，拜拜。